嗱，你今晚準備幾點沖涼洗頭？又或者你今朝起身係咪第一件事就走去洗個頭先出門口？如果你有呢啲習慣，你即刻停低手邊所有嘢，1秒鐘都唔好劃走。聽清楚我跟住落嚟講嘅每一句話。好多人日日喺度怨天尤人，話大師啊，點解我咁努力揾錢，日做夜做，但係啲錢就好似流水咁流唔住，左手入右手出？點解我屋企人成日無端端頭痛骨痛，大病小病輪住嚟，搞到成屋都係藥味，啲錢全部俾晒醫生？我今日毫不客氣咁話俾你知，唔好怪大環境唔好，更加唔好賴你自己條命生得差。十有八九啊，係你同你屋企人每日沖涼洗頭嘅時間徹底揀錯咗。喺我哋玄學風水同埋中醫《黃帝內經》入面，每日有2個時辰，係陰陽交界、磁場最亂嘅死位。你喺呢2個時辰去洗頭沖涼，就等於親手打開你身體嘅防護罩，任由陰毒之氣直衝入腦。咁樣做唔單止會洗走你全家辛辛苦苦積聚翻嚟嘅財氣，仲會惹到一身都係病痛，搞到你揾幾多漏幾多。快啲對照下自己同屋企人有冇踩中呢2個大凶之時。如果有，即刻喺留言區打出洗走霉運財神護體8個大字，幫自己擋一擋啲衰氣。我哋馬上為你詳細拆解。首先我哋嚟講第一個破財大凶時，亦都係現代人最常犯嘅一個致命錯誤，就係子時，即係夜晚11點到凌晨1點呢段時間。好多後生仔女，甚至係一啲從業夜晚睇電視煲劇嘅老人家，習慣拖到半夜11、2點，甚至凌晨1點先去沖涼洗頭，覺得忙完一日，洗完乾乾淨淨上床瞓覺，好舒服，覺得呢個係最好嘅放鬆方式。我今日要嚴厲咁話俾你聽，呢個習慣係大錯特錯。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子時係一日之中陰氣最盛、陽氣最弱嘅時辰，大自然嘅陽氣已經完全潛藏。人體嘅陽氣亦都跟住收斂入內，你喺呢個時候去沖涼洗頭，熱水一淋，你頭部同全身嘅毛孔就會全部大開。但係外界嘅氣溫同磁場係極度陰寒嘅，呢啲濕寒之氣，即係我哋講嘅陰毒，就會趁住你毛孔大開嘅時候，直接由你頭頂嘅百會穴衝入你體內，潛伏喺你嘅經絡同骨縫入面。日積月累，你就會發現自己成日無端端偏頭痛。一吹風就頭痛欲裂，年紀輕輕就風濕關節痛，甚至乎甩頭髮甩到一忽忽，面色灰暗無光。你身體嘅元氣被陰寒之氣日日侵蝕，你個人點會有精神去打拼事業？我同你哋講透，百會穴係人一身陽氣嘅總開關，係百脈交匯之處，相當於你身體同天地磁場連接嘅天線指示。一道陽氣開始喺體內慢慢生發，呢股初生嘅陽氣最亂最弱，就好似剛發芽嘅幼苗，禁不起風吹雨打。你呢個頭一淋落去，熱水一開，毛孔外面嘅陰寒之氣直插百會，就等於一盆冰水倒落剛發芽嘅種子度，直接將你一日嘅陽氣根基都凍爛。唔止係頭痛風濕咁簡單，長期子時洗頭嘅人，你會發現自己記性越嚟越差，前一秒講嘅嘢，後一秒就唔記得做嘢，總係失神，成日懵盛盛。呢個就係陰濁之氣上衝頭部，蒙蔽咗你嘅神竅。神竅一蒙，你判斷力就會差，做生意容易睇錯盤，打工容易做錯事俾領導鬧，連投資都容易踩坑。呢啲都係連鎖反應。中咗半夜洗頭呢個習慣嘅朋友，評論區打個1，我睇下有幾多夜貓子中招。你唔好以為而家後生捱得住冇事，30歲之後你就知死。偏頭痛、脫髮、腰酸背痛，全部找上門，到時候補都補唔返。從風水磁場嘅角度去睇，子時洗頭就更加係漏財嘅元兇。子時喺5行入面屬水沖涼，洗頭又係用水代表財，但係半夜嘅水係陰水，係退氣之水。你日頭辛辛苦苦喺外面做嘢，積聚咗一日嘅人氣同財氣，好唔容易帶返屋企，結果你臨瞓前一開花灑，嘩啦嘩啦一聲，就將呢啲原本可以聚喺你命宮嘅財氣，全部沖落坑渠流走晒。你每日都喺度做緊一個散財嘅儀式，你話你點會存得到錢？我以前有個客喺中環做文職嘅，日日加班加到好夜，返到屋企通常都係凌晨12點幾。佢習慣沖個靚涼洗個頭先瞓，結果做咗幾年，明明業績唔錯，但就係存唔到錢，仲要成日入醫院睇急症。唔係腸胃炎就係感冒，大單生意臨門一腳，總係會飛走。佢揾我睇風水，
我一問佢作息時間，即刻叫佢改掉半夜洗頭嘅習慣，就算夜返都只可以抹身，頭髮留返第二日晏晝或者放假先洗，再教佢用吹風機即刻吹乾。佢跟住做咗幾個月，精神面貌完全唔同晒，頭痛少咗，做嘢集中咗。最神奇嘅係，佢終於開始有積蓄。公司仲分咗個大客俾佢，仲有個開連鎖茶餐廳嘅老闆客，日日盯晚市收鋪都成1點幾，返屋企必定沖涼洗頭先瞓。結果冇幾耐，鋪頭怪事連連。今日廚師整錯味道，明日伙計跌爛嘢，後日又俾食環署查，賺嘅錢全部填咗窟窿。我同佢講：你日日半夜將自己嘅財氣陽氣沖落坑渠，鋪頭嘅氣場又點會好？老闆本人就係一間鋪嘅定海神針。你自己氣場弱咗，成間鋪嘅財運就跟着散。我叫佢收鋪後唔好洗頭，最多熱毛巾抹身，頭髮一律下午3點後先洗。返屋企先飲杯薑早茶補陽氣。佢照做2個月，鋪頭順晒，伙計都齊心咗，仲開多咗間分店。可想而知，只時洗頭對一個人嘅運氣同健康打擊有幾大。講完半夜，我哋嚟講第2個敗運大凶時。呢個時辰正正係好多老人家同長輩最重易踩中嘅死穴，就係辰時，即係朝早7點到9點呢段時間。好多老人家習慣早起，朝早6點幾去公園晨運耍下太極，出完一身汗，返到屋企7、8點，覺得身水身汗唔舒服，就即刻入廁所沖個涼洗個頭，換套靚衫，再去茶樓飲早茶。你以為咁樣好健康好乾淨？我話俾你聽，你係親手將自己當日嘅好運同埋元氣一刀斬斷。辰時喺一日之中叫做陽氣初生、生機勃發嘅黃金時辰，太陽啱啱升起，天地間充滿住蓬勃嘅生氣。呢個時候亦都係人體氣血啱啱甦醒，準備迎接新一日挑戰嘅時候。你朝早起身，身上啱啱凝聚咗一夜嘅精氣神，同埋大自然賦予你嘅第一道吉氣同財氣。結果你7、8點鐘一入浴室，一開水喉洗頭，水流從頭淋到腳，就等於將你全日最寶貴嘅第一道生氣同財氣洗得一乾二淨。你帶住一個被洗空嘅磁場出門口，嗰日做嘢自然會覺得頭頭碰着黑，打牌容易輸，去買餸容易俾人呃，總之就係周身唔聚財。更加嚴重嘅係健康問題。朝早7、8點，好多老人家仲未食早餐，處於空腹狀態，血糖偏低。呢個時候去沖熱水涼洗頭，全身血管擴張，血液流向皮膚表面，腦部同心臟極容易出現短暫性嘅缺血。對於年紀大、本身有心血管隱疾嘅人嚟講，呢個係極度危險嘅動作，隨時會喺浴室入面暈低，引發中風或者突發性心臟病。屋企有長輩，朝早沖涼洗頭嘅評論區打個2，等佢哋自己睇下有幾多同好。老人家唔好覺得自己身體硬朗，呢啲習慣日積月累，出事就係大問題。唔好貪一時舒服，因小失大。有啲老人家就唔服氣，話我運動完一身汗唔沖涼，周身臭。點去飲茶見朋友？我同你講，呢個就係貪一時舒服，賠上全日福氣。辰時對應人體嘅胃經，呢個時辰胃氣最旺，正準備消化食物，你空腹沖涼。熱水一沖，氣血全部跑去皮膚表面，胃氣就會虛掉。胃氣一虛，你今日食嘢都唔吸收，食極都冇營養，久而久之，脾胃就壞咗。脾胃係人嘅後天，根本就等於你屋企財富嘅底座。你脾胃弱，咁就等於個財富穿咗底啊！有幾多錢都裝唔住。仲有晨運完之後，你嘅陽氣全部浮喺皮膚表面係散嘅，未收翻入體內。呢個時候冷水熱水一淋，直接就將呢股剛升起嚟嘅陽氣招熄咗。陽氣就係你嘅運氣，你朝早第一波陽氣就被你招滅，就好似啱啱點着個爐，你就兜頭淋盆水落去。呢一日你仲想有運行？我樓下有個陳伯68，日日朝早6點去打太極，7點幾返屋企必定沖涼洗頭先去飲茶。之前成日同我講話近期頭暈暈，行路腳浮浮，打牌10打9輸，買餸仲俾人呃過2次拼。我同佢講咗呢個道理，叫佢運動完抹乾汗，等半個鐘氣順咗先用溫水抹下身。頭髮絕對唔好朝早洗，要洗就留返下午3、4點。佢半信半疑，試咗半個月，專門上嚟揾我話依家精神好多，頭唔暈腳唔軟，前幾日打牌仲贏咗幾百蚊，連個仔最近升職都順利埋。你話神唔神？其實唔係神，係你唔好自己打斷自己嘅好運氣場，自然就順風順水。所以無論係為咗財運定係為咗保命，
朝早7點到9點呢個時辰打死都唔好去洗頭沖涼。聽到呢度你可能會問，大師避開呢2個空時就夠啦嘛？我而家改時間沖涼就一定發達啦？錯！你沖完涼之後，如果你個洗手間即係你個浴室嘅風水出咗事，你一樣係日日漏財，神仙都難救。大師今日順便同大家點名浴室裏邊3大隱形嘅吸財黑洞，呢啲細節好多人日日反都唔知，搞到屋企財氣漏到清光。第一個浴室邪物就係長年濕立立發出噏味嘅毛巾同埋地拖，好多人沖完涼條毛巾隨手掛喺浴室入面。浴室本身已經係全屋水氣最重最潮濕嘅地方，條毛巾長期唔乾就會滋生大量細菌同霉菌，發出一陣陣難聞嘅異味。喺風水學上，呢啲氣味同濕氣就係最純正嘅陰穢之氣。你將一條積聚滿陰氣嘅毛巾日日抹喺塊面度、身體度，你個人嘅氣場點會好？你間屋嘅磁場被呢啲穢氣污染，就等於日日喺度養住個窮神。財神爺一聞到陣味，行到門口都即刻掉頭走。地拖都係一樣，用完濕突突咁擺喺廁所角落，日積月累就變成咗一個釋放負能量嘅源頭。我同你講透呢個危害毛巾掛喺浴室一日都乾唔透，裏面滋生嘅霉菌蟎蟲多到你唔敢睇。每日朝早你第一時間用呢條滿布陰氣嘅毛巾抹面抹身，等於將陰穢之氣直接鋪喺你自己嘅氣場上面。一日嘅好氣場，朝早就被污染出門，仲想有運行？尤其係如果條毛巾掛喺浴室門口，而浴室又正對住臥室門，危害重大。夜晚你瞓覺，毛巾嘅陰濕之氣順着門縫飄入臥室，侵入你嘅睡夢，你會成日發噩夢，瞓極都唔夠，日間冇精神。呢個就係陰氣擾神。地拖就更加唔使講，沾咗全屋污垢灰塵，再加潮濕，就係一個大型負能量發生器。日日行過都被衰氣撐到財運自然好極有限。正確做法係毛巾用完即刻攞去露台通風晾乾，最好曬到太陽。太陽係至陽之物，曬走所有陰穢地拖。用完洗乾淨，令到最乾，放陽台豎放，絕對唔可以長期放喺浴室。第二個極其嚴重嘅吸財黑洞就係沖涼之後唔閂廁所門，或者平時唔冚馬桶蓋。呢個係90%嘅家庭都會犯嘅通病。好多人覺得沖完涼廁所濕，要打開門通風。你知唔知廁所係屋企排泄污穢嘅地方，係全屋陰氣同煞氣嘅集中地。你沖完涼入面充滿住熱氣同濕氣，你一打開門，呢啲帶住穢氣嘅濕風就會直衝出客廳，甚至直衝你嘅大門或者梳化。客廳係聚財嘅明堂，大門係納氣之口。你用廁所嘅穢氣去衝擊財氣，全家人嘅情緒都會變得極度暴躁，容易因為小小事就嗌交，家無寧日，家衰口不停，財運自然會被徹底破壞。馬桶蓋更加係重中之重，馬桶係排污嘅通道。如果你平時唔冚蓋，廁所嘅地氣同穢氣就會源源不絕咁湧出嚟，水煮財。馬桶猶如一個巨大嘅漏斗，你不冚蓋就等於任由你屋企嘅財氣跟住下水道流走，揾幾多都唔夠你漏。呢點我同你分情況講，你就知危害有幾大。如果廁所正對大門，一開門就見到廁所，呢個叫穿心穢，財氣從大門入嚟，直接被穢氣衝出去，左手入右手出係必然。如果廁所正對廚房，叫水火相衝，家人容易腸胃病，夫妻日日嗌交，家宅不寧。如果正對住臥室床尾，長期被陰氣衝住，人會越嚟越虛，病痛不斷。好多人覺得沖完水冚蓋就夠，平時開住冇所謂，大錯特錯。馬桶連接住地下排污管道，無盡嘅穢氣濁氣日夜往上湧，你唔冚蓋就等於屋企開咗個負能量。天窗水煮財，馬桶入面嘅水本來係守財嘅，你唔冚蓋，財氣就跟住穢氣散走。好多屋企收入唔低，但月月清，好多時候就係呢個馬桶蓋冇冚好。記住，無論沖唔沖水，馬桶蓋都要保持冚住。沖完涼抽氣扇開半個鐘之後，一定要閂好浴室門。呢個小小動作就可以幫你守住好多財運。第三個吸財黑洞就係浴室入面滴水嘅花灑水龍頭，或者係塞塞地去水好慢嘅去水位。風水上有一句說話，山管人丁，水管財水，就代表你嘅財富。如果你屋企個花灑或者水龍頭關唔實，滴答答咁漏水，你以為只係浪費少少水費，大錯特錯。喺風水意象入面，呢個叫做財氣外泄，等於你個銀行戶口日日喺度慢性出血。
你會有好多無謂嘅開支，例如無端端要整車，無端端交罰款，無端端跌錢，總之啲錢就係莫名其妙咁流失。相反，如果你個浴室去水位成日塞積滿頭髮同污垢，水流得好慢，呢個喺風水上代表你條財路被塞死。你做生意會遇到重重阻滯，打工想升職加薪總係差臨門一腳，投資會俾人卡住資金，成個人嘅運勢好似一潭死水咁，毫無生機。仲有細分講究，洗手盆水龍頭漏水，漏嘅係你嘅正財，即打工賺嘅辛苦錢；花灑漏水，漏嘅係偏財，即獎金外快投資收益；馬桶水箱漏水，漏嘅係你嘅積蓄老本。邊樣漏得起？反過嚟去水口塞就係財路塞，打工升職受阻，做生意客戶拖數，投資資金套路，做乜都阻滯重重。解決起身好簡單，見到漏水嘅水龍頭花灑，即刻整好或者換新。千祈唔好慳呢，少少錢慳少錢，漏大財去水口。你定期清理頭髮污垢，保持去水暢通，你條財路自然就順。仲有一個小秘訣，每次清理完去水口，灑少少粗鹽落去，既消毒除味，又化煞清濁氣，一舉兩得。講咗咁多禁忌同埋破財黑洞，大家心入面可能已經熱咗一把冷汗，心諗死啦！我日日都踩中呢啲死穴，咁我下半生咪注定要乞食。大家定啲嚟，深呼吸。玄學從來都唔係淨係識得嚇人，大師今日指出你哋嘅問題，自然有方法幫你哋化解。只要你跟住我這一輯嚟教你嘅方法去做，唔單止可以堵塞漏洞，仲可以幫你屋企嘅浴室來一次徹底嘅磁場淨化，將漏財黑洞變成一個聚財金庫。首先我哋解答最多人關心嘅問題，究竟每日幾點鐘去洗頭沖涼先係最好最旺運嘅時辰？答案就係申時到戌時，即係晏晝3點到夜晚9點呢段時間。呢個時間段太陽雖然開始落山，但係天地間嘅陽氣未盡，陰氣亦都未完全佔據主導。你喺呢個時候去沖涼洗頭，熱水可以幫你洗去日間工作帶嚟嘅疲憊，同埋喺外面沾染到嘅塵埃穢氣，同時你身體嘅陽氣仲足以抵禦濕氣嘅入侵。洗完頭之後，記得一定要即刻用風筒將頭髮吹到乾透，千萬唔好濕住頭髮行來行去，更加唔可以濕住頭瞓覺。吹乾頭髮就等於將最後一絲寒氣逼出體外，保持頭頂百會穴嘅清爽溫暖，咁樣你個人嘅氣場先會明亮，財運自然會跟住你。如果年輕人要加班，真係逼不得已要夜返，咁你盡量只係沖涼抹身，頭髮留返第二日晏晝或者週末放假先洗。沖完涼之後飲一杯溫熱嘅水，補充返體內嘅陽氣，將傷害減到最低。細分落嚟更講究，申時即晏晝3點到5點，最適合老人家同小朋友。呢個時候太陽仲未落山，陽氣充足，外界溫度高，唔容易受寒。老人家下午沖個涼，瞓個晏覺，成個人都精神。小朋友放學返嚟玩到一身汗，呢個時候洗乾淨，陽氣夠，唔容易感冒。有時即傍晚5點到7點最適合上班族，下班返屋企洗一日嘅疲勞。呢個時候洗走，陽氣仲足夠抵禦濕氣，洗完食晚飯都特別好胃口。戌時即夜晚7點到9點係最後嘅黃金時間，超過9點陰氣開始重，就盡量唔好再洗頭。真係要沖涼就盡量快，洗完即刻擦乾吹乾。仲有3個細節一定要記牢。第一，水溫唔好太燙，亦都唔好太凍，溫水最適宜太燙，傷陽氣，太凍入寒氣。第二，沖涼順序好重要，千祈唔好一開花灑就淋頭先淋手腳，再淋身體，適應水溫，最後先洗頭，避免血管突然擴張收縮，亦都唔會一下子打開所有毛孔俾陰氣入去。第三，頭髮一定要吹到完全乾透，唔好7、8成乾等自然乾水分，蒸發帶走熱量，寒氣順着頭皮入去。長期落去，頭痛、耳鳴、頸椎痛，全部都會嚟解決咗洗頭時間嘅問題。大師而家要教大家一招蘇派秘傳嘅浴室化煞聚財嗰陣，呢招我平時上門睇風水先會同熟客講。今日睇到都係有緣人免費同大家拆解清楚。呢個陣法成本極低，但係儀式感同埋效果極強，可以幫你將嗰個充滿穢氣嘅洗手間轉化為一個淨化磁場嘅風水寶地。第一步，你要去買一個天然嘅銅葫蘆，記住一定要係銅做嘅，因為銅屬金，金能生水，同時金屬有極強嘅化煞力量。葫蘆喺中國傳統風水入面，
一直都係收妖化煞、吸納病氣嘅頂級法器。你將呢個銅葫蘆掛喺洗手間大門嘅門把手上面，或者掛喺浴室入面高處嘅通風位，葫蘆口可以打開少少，佢就好似一個無形嘅吸塵機咁，日日夜夜幫你將廁所入面散發出嚟嘅病氣、陰氣同埋晦氣全部吸入肚入面化解，唔俾呢啲衰氣流出客廳，污染你屋企嘅大風水。掛嘅位置有講究，葫蘆口要微微向下對準浴室入面，千祈唔好對住客廳或者臥室，唔係衰氣放出嚟反而壞事。普通家庭買手掌大就夠，浴室大或者廁所正對大門臥室，可以買大少少，每個月用乾布抹乾淨表面灰塵，保持法器乾淨，效果先持久。第二步亦都係最關鍵嘅一步，你去廚房攞一細碟粗粒海鹽，記住一定要係粗鹽，唔好用幼鹽。粗鹽吸收咗大自然海水同陽光嘅精華，係極陽之物。你將呢碟粗鹽擺喺洗手盆嘅角落或者馬桶後方嘅隱蔽處。粗鹽喺物理上可以幫你抽濕防霉，去除廁所嘅異味。喺風水上，粗鹽純陽嘅剛烈之氣可以完美化解廁所嘅水煞同陰毒。呢碟粗鹽就好似一個鎮海神針咁，幫你穩住廁所嘅氣場，截斷漏財嘅根源。你要記住，呢碟粗鹽會不斷吸收負能量，所以大概每個月或者見到鹽結塊出水嘅時候，就要將舊鹽連埋啲衰氣一齊揼落垃圾桶，換過一碟全新嘅粗鹽。最好揀農曆初一或者15嘅日子更換。換嘅時候心入面默念一句霉氣送走，財氣留低，心誠則靈，效果會更加明顯。只要你堅持每個月換一次，我敢保證你屋企嘅磁場會變得非常清爽，屋企人嘅小毛病會慢慢減少，財氣再無阻礙，自然會慢慢積聚喺你嘅財富入面。如果屋企係暗廁冇窗，噏味特別重，仲可以放一小盆虎皮蘭或者綠蘿，呢兩種植物生命力強，中意潮濕，仲可以吸收異味同負能量，幫你淨化磁場。記住要放喺有光線嘅地方，唔好擺黑暗角落。植物本身要有生氣先可以幫到你。除咗擺陣，日常嘅習慣亦都要徹底改變。聽日開始沖完涼之後，抽氣扇開多半個鐘，將濕氣抽走，然後一定要隨手將廁所門閂好，馬桶蓋一定要冚落去，養成呢個阻斷穢氣嘅好習慣。浴室入面嘅毛巾用完盡量攞出露台或者通風嘅地方晾乾，定期更換洗手盆同去水口嘅頭髮污垢，每次見到都要即刻清走，保持水流暢通無阻。仲有幾個容易忽略嘅細節，浴室要保持光亮，唔好為咗慳電長期昏暗，陰氣重嘅地方越暗越招衰。平時可以開盞小夜燈，保持柔和光線。浴室拖鞋、鞋頭一定要朝外擺，唔好朝你鞋頭，朝你帶衰氣入屋。朝外帶衰氣出屋，浴室唔好堆太多雜物，舊衫爛桶、過期用品全部清走。雜物多就積濁氣，空間越乾淨，氣場越清爽。你對屋企嘅每一個細節用心，屋企嘅風水磁場自然會用好運同財富嚟回報你。各位朋友，風水從來都唔係咩遙不可及嘅迷信，佢就隱藏喺我哋每日嘅生活習慣同埋家居細節入面。一個唔起眼嘅沖涼洗頭時間，一個唔記得閂嘅廁所門，分分鐘就係摧毀你全家健康同埋財運嘅元兇。好多人努力大半生，以為只要憑命賺錢就可以過上好日子，但往往忽略咗守財同埋保住健康嘅重要性。你揾得再多，如果屋企個財富係漏嘅，身體係差嘅，最後都係一場空。我今日苦口婆心同大家講咗咁多語氣，雖然有時好嚴厲，但內心絕對係充滿咗對大家嘅關心同愛護。我唔忍心睇住大家因為一啲無知嘅生活習慣而白白流失咗原本屬於你哋嘅福氣同財富。我強烈懇求你睇完呢條影片之後，千萬唔好當聽完，就算一定要身體力行去改變。更加重要嘅係，你一定要即刻點擊影片下方嘅分享按鈕，將呢條關乎全家健康同財富嘅影片轉發去你嘅 WhatsApp 家族群組，特別係要發俾你身邊嗰啲聰意半夜洗頭或者聰意朝早空腹洗頭嘅仔女、新抱女婿同埋老人家。後生仔仗住自己年輕力壯，唔信邪，日日半夜洗頭，將自己嘅陽氣同財氣洗走晒，都唔知老人家固執，以為神運後洗頭最舒服，其實係揾自己條命較飛。你作為長輩或者關心佢哋嘅人，
將呢個保命守財嘅玄學秘訣提點佢哋，逼佢哋改掉壞習慣，教佢哋佈置好浴室嘅化煞陣。呢個就係幫全家人積福擋災嘅最大善舉。上天有好生之德，你幫屋企人守住健康同財富，宇宙一定會睇到你呢份無私嘅愛，將10倍、100倍嘅福報同橫財賜俾你同你嘅家族，令你哋世代昌盛，功德無量。如果你覺得我今日講嘅生活風水原理解釋得夠通透，一語驚醒，夢中人急出嘅化煞方法真係非常實用，而且俾到你改變現狀嘅希望，請你即刻點擊影片下方嘅訂閱按鈕，同埋一定要打開旁邊嘅小鈴鐺，加入我哋呢個充滿正能量同智慧嘅大家庭。咁樣以後每逢有更多貼地實用、保命催財嘅玄學大招，你就可以第一時間接收到通知。保證你同你家人喺未來嘅日子裏面行少好多冤枉路，避開所有隱形嘅破財陷阱，事事順風順水。最後我想請所有睇緊呢條影片嘅觀眾，無論你之前有冇踩中過呢啲洗頭禁忌，都請你哋喺評論區用最感恩、最渴望全家健康平安嘅心，打出洗走霉運、財運亨通、全家安康這12個大字，每一個留言都係你向宇宙發出嘅一份強烈祈願，亦都係你正式向過去嘅壞習慣同霉運告別嘅宣言。我會親自喺後台仔細睇大家嘅每一條留言，為每一位認真祈願嘅朋友點讚加持，將最足料嘅平安招財旺氣送俾每一位留言嘅朋友。祝願大家由今日開始改變習慣，淨化磁場，下半年無病無災，正財偏財源源不絕，一家人齊齊整整，幸福安康。多謝大家嘅耐心收睇同支持，我哋下期節目再為大家拆解更多風水天機，祝大家財源廣進，下次見。